大家或者對韓國組合 U-KISS 呢個名字有啲陌生，但係其實咧佢哋喺香港已經擁有好多 fans。呢日第一次嚟到香港嘅佢哋，見到有咁多 fans 嚟接機，都話好開心啊！韓國男子組合 U-KISS 將會喺一個流行音樂節上演出，一行6人日前就現身香港機場，有近8名 fans 接機，大家爭住送花送禮物俾 U-KISS， 組成大混亂。而識廣東話嘅成員亞歷山大就率先同大家傾下偈啦。好開心可以同啲 Mary 一齊嚟到香港啊！我哋會努力為大家表演。咁而家你個心情點啊？你個心情係點啊？心情緊張興奮啦！有冇諗住後邊？有冇諗住帶啲兄弟去邊度玩啊？嚟香港？一定會，當然啦！有啲咩特別想啊？其實嚟到香港做㗎？一齊飲茶啦！之前有冇嚟過香港啊？之前有冇嚟過香港啊？我哋一齊未嚟過，未嚟過，今次第一次大家一齊。我沒想到這麼多人來，然後我非常驚訝，現在非常高興。雖然亞歷山大就話要忙住做訪問，不過唱片公司又點會要佢哋餓親啦？離開機場安頓過後 ，U-KISS 就去到一嘗香港嘅美食，之後佢哋仲正式向大家自我介紹一下。大家好，我係 U-KISS 嘅依禮。今年18歲。大家好，我係 U-KISS 嘅 Kevin， 今年18歲，請多多指教。大家好，我係亞歷山大，今年21歲。大家好，我係 U-KISS 嘅 Keyboard， 今年19歲，請多多指教。救命啊！大家好，我係 U-KISS 嘅書人。今年20歲，好高興認識你。即係我哋後生啦，亦都係好 fresh 啦。咁我哋嘅音樂同埋嗰啲咁嘅 concept 呢啲嘢，全部係比之前啲韓國偶像派係唔同嘅，所以突顯到我哋呢個國際組合。Yeah, we're very excited to go to that festival, and we are the only team from Korea, we heard, and we're very excited to perform on that day, and we hope that many fans will come and support U-KISS. 而講到之前喺機場嘅混亂場面 ，U-KISS 就話好多謝 fans 嘅熱情，不過就辛苦咗一班同事啦。我哋冇問題，但係我哋經理人呢就甩晒鞋咁樣，跟住我哋倒笑。係啦，我哋就係佢哋話。係啦，係 Kevin 拎住嗰啲奶昔倒瀉晒，咁咪撞晒咁樣。咁佢哋又話我哋又冇問題，但係驚啲歌迷啲 fans 就係啦，驚佢哋受傷，小心啲各位。外國藝人或者外國